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11月11號，我係 Anna， 去咗荃灣試呢個138新意台式羊腩煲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喺荃灣港鐵站通往嘅8米半中遠大廈，就係呢間賣台式食品嘅三茶六飯餐廳。門口都擺放咗各款午餐、下午茶餐、台式小吃同埋飲品嘅餐牌。入門口係個水吧，餐廳都幾大間嘅，有個搞鬼嘅燈箱寫住今天好嘛，環境都光猛舒適。牆上面呢都掛咗一系列嘅大圓鏡，寫住磨、滷、煮同埋嘗。中式嘅羊腩煲食得多啦，台式呢我都係今日嚟試下。都係用 QR code 落單嘅，嚟試下呢個台式嘅138湘東枝竹蟲草花羊腩煲。呢個台式羊腩煲呢好足料啊，滾起呢香氣四溢，黑草樣呢就肥瘦均勻，肉質都好靚，仲有好大嚿嘅薑。如果中意食薑嘅你呢，有口福啦。羊腩呢就真係完全都唔肥嘅，而且好腍。我夾起嚟呢俾大家睇下，同埋啲黑草樣呢都幾靚喎，連塊皮都好腍滑。配料呢好充足啊，有大大粒嘅馬蹄、蟲草花、大葱、冬菇，湯汁呢都好惹味。有枝竹同埋芹菜，鮮蟲草花呢都新鮮爽脆。冬菇就軟腍香甜，幾好味。馬蹄都新鮮大粒，清甜爽口。仲有2大碌超大，用嚟減醋嘅竹蔗。送生菜嘅。呢個台式羊腩煲呢，份量就唔算多，但係味道呢就相當之好。你睇呢個蒙古黑草樣，肥瘦均勻。第一讚嘅呢，就係除咗肥瘦均勻嘅瘦嘅羊肉呢，都好軟腍好食，本身湯汁都好惹味噶啦。呢個腐乳醬一齊食。呢個台式湘東枝竹蟲草花羊腩煲都幾好味啊，味道都唔錯，又唔係太酥。黑草樣嘅皮呢，都炆得好腍同埋好滑。呢個羊腩呢，肥瘦均勻，都相當之好味咯，啲汁都炆得好好味，仲有薑嘅，配埋生菜食呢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仲有新鮮鮮甜腍滑嘅冬菇，同埋我中意食嘅枝竹，其實都配咗有冬筍嘅。你睇呢啲枝竹幾靚。138蚊嘅羊腩煲呢，滋味好食，值得推介，食完成身都暖晒。另外餐廳呢有提供烤魚、雞同埋花甲煲，合時嘅臘味小菜同各式嘅台式飲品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